我叫劉俊峰啊，我個報頻啊，大家睇下個頻道個片咧，兩個巴士250咧，唔知點解兩個爭爭地嘅，係咪好搞笑咧？250啊！而家去個巴士咧，去緊和諧村啊！哇！呢個巴士好似啲趕時間喎，而家啲車長。哇！好危險啊！點解我搭巴士咁安全啊？原來係個風咁大。係咪咯？好奇怪啊！呢架巴士係幾邊度啊？250啊，去羊城村啊！唔知點講咧？後面有個巴士係咪兩個係咪一齊啊？又衝巴士喎，唔知搞乜喎？呢啲巴士正常唔係咪遵守啲交通規則咩？唔係要停車咩？係咪大家？唔知點解，奇怪。好啊。啱啊！呢個遵守個交通規則。幾好啊！呢啲片慢慢拍咧，拍到唔知多唔多人睇，我試曬咁拍㗎啦，因為多唔多人訂閱，好難講，係咪？而家個巴士而家紅燈啊，要等一陣先啦，係。可以大聲少少嘅，因為我啱啱就咗聲音。火炭信陽村。係咪啊？冇辦法啦，啲時間好難講。大家鍾意睇得㗎啦。而家9:02啦，大家食到早餐未啊？大家食到早餐冇？好啦，而家巴士差唔多到終點站，我要落車俾下睇下呢個巴士上次個巴士邊個好啲咯，係咪？已經到達火炭信陽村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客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上未落車啦，大家。
哇，搞乜嘢啊？全個巴士咁，唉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呢度安全啲。你見啊，啲巴士咧有撞車啊，搞乜嘢咯？唉，冇眼睇啊！係咯，咩又未閂門啊？唔知呢嘢咧奇怪啊！啲巴士正常咪啲巴士咪拍好啲咩？好啦，大家你哋好啦，多謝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好啦，拜拜。